大家嚟睇下呢台18年嘅大霸王，係咪估唔到佢有咁省鏡呢？其實喺半個月前，佢嘅車頭蓋啦、車頂啦啲油漆全部係老化開裂，好似皮膚過敏咁樣，一笪一笪嘅。跟住車身啲車門啊、泵把啊啲位置咧，有幾處都係刮花咗，用啲油漆油翻佢，搞到一笪笪咁樣嘅。車主睇下睇下，越睇越唔順眼，索性叫我哋成台車同佢噴咗佢。後嚟我哋就推薦咗用拆檢噴油嘅方式，幫佢成台車做一個全車噴油，並且將嗰啲邊邊縫縫嘅細節位同佢做翻靚仔佢。仲有佢嗰對車頭大燈已經係老化發晒黃，好似生咗白內障咁樣。我哋專程同佢訂咗一對燈罩翻嚟，用割燈面換罩嘅方式，既實惠啦，又可以恢復翻佢原廠嘅燈光強度。接下嚟我哋睇一睇佢點樣翻去18歲卜卜脆嘅過程啦。我哋中山寶德有28年嘅汽車整備經驗，如果你都想將你台愛車回復翻18、22嘅顏值，記得過嚟揾我哋，幫佢妙手回春啦。OK？記得關注我哋中山寶德哦。